豬肚雞咧最啱冬天食噶啦，肉又靚啦，湯又甜啦，飲完咧身上仲要黏粒粒添。豬肚雞想要整得好食咧，豬肚啊就一定要處理好啦。好多朋友咧洗完豬肚之後啊，仲覺得黐粒粒噶，而且咧整出嚟咧仲要成陣騷味添。豪姐今日分享俾你呢個方法，包你豬肚啊，清理得乾乾淨淨。豬肚咧其實就係豬胃嚟嘅，入邊咧有胃酸啦同埋黏液嘅，好難洗嘅。嗱，清理之前咧就記得戴手套下。我哋先將啲表面嘅油脂咧就清理咗佢先。嗱，剪到咁樣咧就差唔多噶啦。開盲盒啦吓，睇下個豬肚咧乾唔乾淨先。咦，都仲算乾淨喎。先加啲梳打粉，主要咧係用嚟中和胃酸嘅。我哋將豬肚咧浸佢2分鐘先，差唔多啦。我哋搓搓佢先，沖一沖。嗱，要多沖佢2次啊吓。你睇下，而家咧其實啲邋遢嘢啊，大部分都已經沖得七七八八噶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將佢深層嘅邋遢嘢咧就清理乾淨，落生粉、鹽、白酒，再幫佢咧做翻個抹砂紙。生粉咧吸附性強，可以將比較深層嘅邋遢嘢咧吸出嚟。多搓幾下之後咧，再沖洗多幾次吓。你睇啲豬肚處理得幾乾淨？跟住咧，我哋幫豬肚飛水。凍水落鑊，放幾片薑，同啲白酒。我哋咧將啲白膜咧就刮走佢，切成細嚿。豬肚雞嘅靈魂咧就係呢個白胡椒粒啦。我哋而家咧先爆香佢，將啲香味咧就炒出嚟。跟手將豬肚咧倒入去，加幾片薑，一齊炒。最後咧，豬肚嗰陣騷味啊，全部都冇晒噶啦。炒到咁樣咧，金金焦焦黃黃咧就得噶啦。倒滾水，開大火，滾佢15分鐘。大火咧就煲濃湯，細火咧就煲清湯。我哋而家先將啲湯咧煲到佢奶白色吓。為咗個湯咧更加好飲吓，我咧就加多2嚿咧飛咗水嘅豬骨。OK， 煮成咁咧就差唔多噶啦。睇下靚唔靚？我哋而家咧先將佢倒入砂煲度。啲水唔夠噶啦，咁我哋再加啲滾水吓，跟住咧我哋再落一啲靈魂湯料吓，有黨參、圓肉、黃芪、玉竹同埋紅棗嘅，枸杞咧我哋就最後先攞。細火1個鐘，1個鐘啦，哇，真係香到暈啊！放雞肉落去，再浸佢咧10到15分鐘啊吓，最後咧就落一啲枸杞。再落鹽調味，啲湯真係好正啊！嗱嗱聲咧整埋啲點料，即刻開飯啊！50克嘅沙薑，30克嘅蒜頭，研碎佢，鍋入邊咧就落油，落1半嘅沙薑同埋蒜，細火咧爆香下，再倒入呢個生料入邊，再落啲頭抽 ，OK， 搞掂。呢個點料啊，真係舐鞋底都好食啊！不過咧，我哋就冇舐鞋底啦，整嚿豬肚試下先吓。再飲翻啖湯，哇 ，enjoy 啊！